嚟，跟住呢一對多人買啦，我綠色都流口水啊，米白色都流口水啊。呢個係尼龍啦、拉龍啦，好有型啊！呢個一個襪套款啦，襪套款啦，跟住就皮啦、厚底啦、小狗牙啦、小狗牙啦，呢啲真係好似啲軍用靴咁樣啊！你睇下隻綠色，你睇下隻白色，係咪好靚啊？好，嚟俾你哋比顏色先。呢個咧就係襪套冇拉鏈嘅襪套嘅真皮款。呢個咧直情係咧好特別嘅型款嚟噶，我哋真係咧你行晒成條廣東道你都買唔到喎。佢仲有咧嗰個鞋帶咧係幼嘅橡筋鞋帶，彈性鞋帶嚟嘅，你睇下。呢個係玩設計嘅，呢個款係，佢着到腳都係好 slim 嘅喎。但係一啲都唔逼㗎喎，話俾你聽，一啲都唔逼，我隻腳趾可以喺度咁樣彈琴㗎喎 ，OK？ 同埋佢係點解話軟熟同埋鬆咧？因為佢本身係用咗襪套款啊，即係話你踎低都係咁舒服，你踎低都係咁舒服，因為你呢個位咧，你係皮鞋佢就肯定會有啲感覺，但係呢個係零感覺咯，因為佢呢度已經本身係可以曲得好舒服啦，你睇下，你睇下，明啊嗬？近睇俾你哋睇多次一個款。Highly recommend 啊！呢個